喂，有批牛肉好抵㗎，有需要咪打呢個電話咯。鮑魚唔見你益下我，謝謝唔該。早大家一陣，我叫做唐牛，係中國廚藝學院第105屆嘅畢業生。我煮嘢好好食㗎。啱啦，煮嘢好食咪終須乞食。喂，你請埋啲衰仔唔得喎，我唔識佢，大佬，唔係你啲人嚟嘅咩？肥牛，你邊個部門嘅？唔關事啫，我行過啫。吓？其實我好仰慕食神你，想睇下食神你可唔可以俾個機會我，跟住你或者俾我幫你執頭執尾啊！secure 做咩啫？鎖佢咯，我有話鎖佢咩？你好想跟我咩？係啊，你叫我做乜都得㗎。即係喺電梯好屙篤屎嚟睇下先講啊！得啦，啲肥仔都幾掂喎。聽日9點鐘係4路揾 Amy 啦。多謝多謝。喂，唔係話點啊？我鍾意啊，鍾意點就點，呢就 power 啦。多謝多謝食神。